嚟到2024爆 MC 嘅最後一條啦，咁啊第36條咧就問到以下邊一啲係個 examples of non-specific defense in 我哋嘅 humans 啊，咁啊 non-specific defense 即係我哋嘅非特異性防禦啦，即係中文嘅同學仔。咁啊問到以下三樣嘢，包括我哋嘅 tear glands 啦、我哋嘅淚腺啦、我哋嘅二非角細吞噬細胞同埋 epithelial cell 啲表皮細胞，究竟呢三樣屬唔屬於我哋嘅非特異性防禦咧？咁啊逐個逐個睇啦。咁啊，同學仔，其實 tear glands 入面有乜嘢啊？有 lysozyme 噶嘛，係咪啊？lysozyme 其實咪就係屬於我哋嘅 chemical barrier 咯。咁 chemical barrier 其實咪即係亦都係我哋嘅 non-specific defense mechanism 嘅其中一樣嘢啦，係咪？可以係。咁所以其實一係正確啦。咁啊，繼續睇咯。phagocyte 吞噬細胞，吞噬細胞其實好明顯佢係可以幫我哋 engulf 啦，同埋乜嘢啊？destroy pathogen 咯。咁所以吞噬細胞亦都係一個 non-specific defense in humans 啊。咁啊，繼續睇咯，我哋嘅 epithelial tissue 表皮細胞其實係唔係啊？亦都係咯。表皮細胞其實係一個咩啊？physical barrier 嚟噶嘛，有一個物理嘅屏障，佢可以點啊？去 prevent 個 entry of pathogen 咯。咁所以其實呢個題目就唔難嘅，你只要知道佢呢三樣嘢究竟佢哋點樣去保護我哋人類免受感染咧，你就會知道其實佢哋三個都係一個例子 of 呢個 non-specific defense in humans。咁所以個答案只有一個就係 dot one two three 都啱。咁啊睇一睇啦，當年有幾多同學仔答啱呢個題目啦。咁啊，揀啱啲嘅同學仔有43%啦。咁啊，同學仔可能咧就係俾一呢一個 choice 去誤導咗啦，即係以為 tear glands 唔係啦。但其實 tear glands 我哋嘅淚腺入面有 lysozyme，其實都係一個 chemical barrier 去保護我哋人類嘅喎。咁所以同學仔呢條題目又唔係話太難，但係可能同學仔溫書溫少咗，即係唔知道原來 tear glands 都係保護我哋人類身體嘅一個防禦機制嚟嘅喎。咁啊，希望同學仔喺呢一課入面咧都要溫多少少書啦，即係即使係咁背我哋成日講嗰啲 memory cell 之外，其實你要諗下我哋有冇其他嘅一啲 defense mechanism 去保護我哋身體入面咧。